你唔知道我依度附近有幾咁黑暗啊！你覺得我唔應該驚啊？就好似話緊俾我聽，我嗰個情緒出現咧係唔啱咁樣。Larry, you can't just. Larry, oh, are you alright? How dare? 縱然咧有好多人咧都冇諗過要呈現呢啲嘅感覺俾對方，不過好可惜嘅係，無論你講嘢有幾咁好聽，你包裝得有幾咁靚都好啦，一個冇同理心嘅安慰咧，就係會呈現呢一種嘅感覺，甚至乎咧會好似片頭所講咁樣，真係會俾人覺得係難聽過粗口嘅某啲字。講真咧，其實人咧一般遇到狀況嘅時候咧，佢唔係想要一啲嘅同情啊，亦都唔係想要解決方法，甚至乎唔係想要你教佢點樣做嘢。大部分人其實都只係想要有人陪，想有人明白佢。有一位學者叫 Teresa Wiseman，咁佢咧就提出咗換位思考啦，不作批評啦。